大家好，等陣換個島先。OK，咁咧我發現咗一個 bug 嘅。咁咧新賽季咧，你哋咧攞喺呢個兵馬俑之後，去到呢度可以變身呢個，佢係可以喐嘅。你攞呢個兵馬俑，呢個兵馬俑可以推得動嘅，你睇，佢推得動嘅。你哋快啲去試下，好好玩咯，好好玩啦！我試過把佢推到去呢度嘅，馬上就到。呢度，那個呢個係會俾吉嘅，可以俾你跑得快啲咯。咁今日就玩到呢度，拜拜。